真係好輕鬆喎咁啊！係嘛？今日26年嘅5月1號，今日將姐夫帶頭我哋去將牛山嘅。咁啊，彪爺就喺中間，我就喺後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一人一架飛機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休閒啊，唔急啊。好啦，行啦，師傅行前啦，行啦。我哋今日休閒團啊，安全第一啦。啊！啲飛機係咁飛啊，唔好理佢啦。呢度好有難度嘅，呢度我搞唔掂啊！呢度又咁勁嘅師兄，哇！咁犀利落到我都唔敢落啦！呢度已經，我次次落車推嘅大佬。不如你落嚟睇下嚟，不如你落嚟俾我睇下嚟。呢度咯。哇！你都落唔到，我點落？我次次都係推嘅就喺度，喺度啫，喺度難啫。跟住呢度平路嚟啦已經。係。好啦，咁啊好行啊條路而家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好啦，行得啦。兩架飛機係咁飛啦，唔使理佢啦。因為有夠好旺喺度，因為咧唔使擔心個飛機啊。係咯，啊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景今日好天啊！哦！唔好意思啊，我要推啊！靚㗎！坐喺度落都得啊？係咪都係抬嗰下辛苦少少咯？都唔辛苦，唔算辛苦。但係值得嚟睇下風景嘛？係咪可以 OK 啊？推落去啊！呢唔使推嘅，全部都唔使推。我哋可以冇問題嘅，即係慢慢落先，去俾少少時間佢，亦俾翻少少時間自己。係啊，我哋冇問題嘅啲路。等間落車就係冇錯啱，呢邊啱啦。啊，兩個飛機係咁飛啊，有飛機跟住好玩啲嘅。有去亂飛啊，唔使理啊！呢度最好就你唔驚佢撞啊！哇！你其他玩嗰啲要驚佢撞，我呢度唔使驚佢撞。你撞到都好啦，易揾翻啊！哦，俾啲餅上，俾啲餅上，係啦，上到啦。跟住嗰度要上車路啦，嗰度俾少少時間。今日好正個天，
唉。喂，點解變咗兩個田嘅？我後㗎。大飛有收緊嚟。嚇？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。落㗎啦都係。係啊。揾錯人啦，揾唔到人。由佢啊！喂，唔好走住，飛機唔喐喎。你嗰架。再飛過，你向前噶嘛，調翻轉，人調翻轉。咁到我唔喐啊！做咩啊？呢條路係落格，一樣嘅啫，一樣嘅啫。嗰前面嗰個石陣停一停啦。一樣落嘅。你行先啊！等埋咧，標爺。等等我哋，唔好咁快。嚟㗎啦，嚟㗎啦。等啦，等阿姐扶行先，好快完㗎啦，好快就完㗎啦。一個馬落去攞落就到㗎啦。可以睇下個石陣車。哦。咁樣換點？唔使，正常行到尾嘅。因為落去應該係石陣嚟嘅。我哋唔落嗰邊啊。你睇下。唔使，我知㗎啦。一落到尾就完㗎啦。好靚嘅條路都，唔使擔心舊電。推來唔使，可以全程踩嘅，可以。喂，有幾架呢度會撞機咧？就4、5架。應該會咯。避唔到咁快㗎，如果你咁撞係唔會得㗎。因為落去咧就完㗎啦，好近㗎咋。哇，好玩一陣間㗎咋。不過你當睇風景幾好嘅咁解咋。冇啦。
咁快冇嘅？喂，新口電落埋去啦，少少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完咗一個中間位啦，停低下啦，我哋可以又呢度我落唔到啦。慢慢嚟，落唔到跟住我後面咯。唔係，因為落唔到咧，係難落嘅。休息下先，唔好咁急住。落完就完㗎啦。係啊，好快完。一陣間就。呢度停一停先啊！好啦，依家我哋又落啦。有落有快落，又真係壞分子啊！嗰個。好啦，我哋安全第一啦啊！好 ，Go！嗱，呢度要安全啲，呢度推啊！好深啊！你推嘢呢個位。唔係，我係嘅，我嘅車好感覺好啲啊嘛。嗱，喺呢度啫。呢個都仲得喎。哎呀！哇！呢個唔得啊！呢個。唔係全部得㗎。我哋有落地啊！我睇你咋，等埋你咋。嚇到我即刻落地喎！冇嘢嘅，冇嘢嘅。OK。落到嘅。落到㗎。係喺度嗰度話爭啲啫嘛。係咪落到啊？你第一次落可能係唔慣，第二次落你覺得 OK 㗎啦。落草喺度落草，落草啊！見唔見到落草啊？落草嗰度落，落草落。我選擇落草嘅呢度，通常都。爭啲懟落你個女友。唉，冇懟我啊！哇，好斜喎，哥哥呢度。好斜咪咁咯，推翻落去，跟住接翻去嗰邊嘅。哇！呢度唔得。呢度唔得啊！呢度唔得。係咪應該行錯路咧？我應該行翻個小路咧。呢度先，我哋跟住呢度行啦喎。呢度，呢度行都行唔穩啊，大佬。得唔得等，好。 ？OK。哇！條路封咗咁滯，都仲睇到嘅。哇！好迷茫喎，而家條路。好迷茫咯。呢度清田。係啊。
啲草換得滯啫。好啦，我又等佢啦，就基本上完嘅啦，佢已經係一個塘噶啦。好，將佢收翻埋嚟先。太遠啦，唔識翻嚟，見唔到我啦已經。見到我啦。寻找降落中。哇，花晒隻腳花。冇喎，我同你一樣嘅啫喎。可能我粗腳嚟啊，你呢啲泰國咩啊？靚腳啊！你隻腳。喂，落啦！唔係我，真係要你都係落去幾個喎。喂，係喎，做乜鬼嘢？睇唔到我隻手啊！手密啊！係啊，帶咗手埋我哋。我去制啊嘛。係啊。好，停一停，陣間就接埋佢先。好，等埋我陣間。OK， 好，跟隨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繼續翻原主個完整嘅路線啦。就拍埋個出口，雖然個出口好短，但係都盡量都拍晒佢啊！一出口咧就係呢個位置，一個橋嗰度嚟嘅，喺條樓梯落嘅，有幾級仔啦。一轉咧位咧就係嗰個叫做係出口嚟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完成咗今日嘅獎牛山啦，由 JF 帶領咗我哋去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到咗呢個位置，叫做同樂塘嘅位置啦。好啦，等埋我收飛機好喎。好啦，今日就完成咗今日行程啦。好，拜拜。